唔知啊，好難講啊，可能突然間又出翻而加班都唔出奇。2個鐘頭前㗎嘛都話。好難睇嗰個時間表真係。起碼你知道附近啲車錢先。係啊，都唔知信唔信好。係咩車？應該係 M Q 啊 Q，唔好咁快有 Q 係嘛？睇清㗎。死火！ Q 啊！我睇盞燈好似上咗少少。咪住咪住，咁光哦 N 嚟嘅 M 嚟嘅，係嗰盞燈喺上面嗰度紅色。咦，東涌都有車咯喎。會唔會一齊嚟咧？係呢邊應該嚟先。嗰邊嚟啊！哇！真係一齊啦，我呢邊嚟先。佢嚟啲佢開02啊，係咯02啊冇錯。係啊，02啱啱啱04得。好準啊你！啱咗啊！呢個係02啊嘛。啊02啊。021啱啦，啱啦。反而冇人去，荃灣線多人打。係啊，因為荃灣市去荃灣，你知荃灣幾多人㗎啦？哇！兩架都係歐洲列車啊！而家西班牙同英國係冇錯。冇事冇事，大窩口先開門嘅呢邊。係。我哋呢邊行先喎，我哋有機會跑得贏 Calf Train 喎，我哋。佢都未閂門。係啊，未閂門，所以我哋跑得贏佢咯。佢啱啱閂門。哇！好 city 啊！哇，感覺好靚啊呢度。360度無死角記錄 M Train。唔係呢個名，係呢個車。對面應該係 Q 定 M 咧？好快。好嚴。呢啲係菜。呢個係 Gen X 嚟嘅呢個。千禧係 Calf 啊。係啊，千禧係 Calf 同千九喎。唔係喎，千九應該係 Gen Z 嚟嘅喎。02啊。Gen Z 咯，呢架 X 嚟嘅，呢架 X 世代 Gen X 嚟嘅呢個。啱啱對面係 M Train。係啱啱嗰架，連咗兩部飛咗啦，連咗兩架，好恐怖喎！究竟？跟住都出嚟我啲 MTR，請所有乘客落車，請所有乘客下車。Please exit from the train. 誒